我哋去到總站落車，呢度呢就係山貝路。大家睇到係有啲標位㗎，咁2個鐘頭嘅標位添。不過如果假日呢，就應該就好快就泊滿啦，係2小時嘅標位。咁大家喺呢個總站落咗車之後呢，可以去前面嘅公廁嘅，因為入到南生圍大草地呢，嗰度係冇廁所嘅。但係而家有冇嗰啲流動廁所就唔知啦。為大家介紹下，呢個係山貝村嘅公廁。咁有一個係易暢達洗手間 ，accessible 嘅 toilet， 好整潔㗎。山貝村 public toilet， 山貝村公廁係由食物環境衛生署管理嘅。大家去完洗手間出返嚟，就會見到一個好似拱門嘅建築物。咁呢個係一個私人嘅花園，叫做山貝河畔嘅。呢一個山貝河畔呢，係山貝路嘅338號。我哋向右手邊呢行啦，即係意思即係話從呢個山貝村嘅公廁咁樣行出嚟呢個方向，面對拱門，轉右呢條小路，呢度有一條山貝路啦。咁由呢度直入呢，就係山貝村㗎喇。我哋會見到呢一個牌匾，全港唯一橫水道往南生圍 ，Go to Nam 生圍，即係話呢，我哋會轉左啦。我哋要沿住呢邊鐵欄，呢度係行人通道啦，會行過對面嗰邊啦。咁但係我哋就轉呢邊嘅。咁如果呢有輪椅啊或者推 BB 車呢，就行呢度上邊。咁冇嘅話，或者車呢，就可以行下低嘅。咁我哋喺上邊呢望比較清楚啲。係啦，咁呢度呢條路就比較係平直啲啦，冇咁崎嶇啦。下邊如果人多一排人行就最好啦。小心嗰啲水氹喎，我哋會見到蜻蜓喺度追逐啊。咁車呢，即係呢條係私家路嚟嘅，所以呢，大家揸車嘅就千祈唔好揸入嚟咯。行到通道嘅盡頭，小心呢度有一段傾斜度幾高嘅位置嚇。咁如果推輪椅嘅呢，就最好係掉轉，即係呢個輪椅2個手柄咁樣向後，個人喺下低。千祈唔好個人喺前邊。如果人佢喺前面呢，個輪椅就會咁斜落去嘅。BB 車都係，大家要緊記啊。跟住我哋沿住只係一條路嘅啫，冇分岔路，暫時都咁沿住呢度行。咁為咗縮短啲時間，咁域圖就將步伐係加快嘅。我哋會見到有藍色嘅屋咧，都係啲村民喺度住嘅。咁呢度好寧靜。我哋嚟到呢，千祈唔好太過喧嘩。呢度有寫住啦，南生圍呢個方向。遠遠我哋會見到有啲水，係咪？嗰度就係山貝河。保持寧靜嚇，唔好騷擾民居，係一種尊重，係一種文明嘅現象。呢度有太陽花，唔係大紅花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度，為大家介紹下。尾班船就9點，往南生圍。有觀鳥船出租，電話係93165995。咁呢度呢，就 press the bell， 一個唔夠 ，press 夠2個。每位呢，
係8蚊嘅。咁如果單車咧，即係8蚊加1蚊，即係9蚊，就連單車。大小同價，寵物狗、貓4蚊。好啦，咁我哋喺度等船啦。